Hi mate, welcome back to Deliberator。又係全新嘅一集 Norwich 外賣仔奇妙之旅。今日係星期四，而家嘅時間上午嘅8:09，天氣呢係多雲嘅。按照慣例呢，星期四通常都比較靜，所以都意味着呢，我哋會嘥多咗時間去等單，亦都會浪費多啲時間先至可以完成今日嘅工作。今日我哋主要做嘅區域係呢個 Norwich West 啊。咁通常閒日嚟講呢，我都會慣常跑呢個區域嘅。好，今日喺正式做嘢之前呢，我就決定去麥當勞食咗個早餐先。唔做咩號請去櫃台攞餐？係我嘅，唔該。早晨啊，先生，一切順利嘛？幾好啊，唔該你啊。呢個咁嘅 roll 真係好堅，將成個早餐包晒入去。好，搞掂食完，準備開工啦。時間亦都嚟到9:10，我哋終於接到我哋第一個 order， 係一張 One Stop 便利店嘅 order 嚟嘅，嚟自 Deliveroo， 有5.500磅。攞 order 喺嗰邊，唔該你，唔好客氣。咁細包，有咩問題？冇問題。先生早晨，我係外賣仔。Oh shit， 走狗，冇問題，唔該你執翻隻狗先啦。因為我隻狗好唔聽話，係咁喐身喐勢。我冇問題，狗仔係咁噶啦，攞住包嘢啊，唔該你。好唔該你啊，我搞翻隻狗先啊。好唔該，拜拜。完成咗我哋嘅第一單啦，好嘅開始。希望今日都係繁忙嘅一日。但細估唔到做完第一張單之後呢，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等候模啦。足足等咗15分鐘先至嚟第二張 order 啊！咁今次呢係 Uber Eats 派嘅一個 Tesco order， 得4.13磅。早晨啊，靚女，我想攞呢你包緊嗰個 order 啊，好啊，你等等先啊，未包完啊，仲有一袋。好，唔緊要，你慢慢啦。好啦，搞掂啦，小心啊，好重啊！哇，真係重喎，袋都穿啊，大佬。好唔該你，拜拜。咁我都聽一位朋友講，佢話而家 Tesco 嘅 order 呢，好似係 Uber Eats 包咗嚟做嘅，所以好多都係冇 tips 嘅。其實我好唔中意做 Tesco 啲 order 嘅，因為 Uber 個 app 佢唔會顯示 Tesco 個 order 有幾多嘢喺入邊，咁每次去親都係攞2大袋嘢。女士你好，我係外賣仔，你嘅 Tesco 到咗啦。好啦，唔該。我睇住有啲重啊。唔緊要，我好大力噶。好，唔該晒你，我影張相就 OK 噶啦。跟住落嚟 Deliveroo 就派咗一張 Stonehouse 嘅 order 俾我哋，有8.94磅。阿哥仔，我知你好急，但係你唔好急。我冇急喎，我睇你個樣就好急。咁你就當我急啦，唔該你快少少。好，搞掂啦，攞去洗。好，唔該晒你，我 scan 完就走噶啦，拜拜。
先生早晨，我係外賣仔，呢份係你嘅早餐。請問你個曲係幾多呢？個曲呢係60。哦，好啊，唔該你，拜拜。做完呢張單之後呢 Deliveroo 就派咗一張5.02磅嘅麥當勞 order 俾我哋。先生你好啊，唔好意思等咁耐，呢個麥當勞到咗啦。我呢度仲有一包嘅，總共有2包。好唔該你啊，拜拜。跟住落嚟呢 Uber 就派咗一張 Greggs 嘅 Double Order 俾我哋，係有7.97磅嘅。小姐你好，我想攞呢個 order。OK， 俾我及一及先啦。咁我冇估錯，呢2兜就係你噶啦。你望一望，係咪呢個 order？睇下個 number。俾我望一望先啊。係冇錯嘅，係呢個 order。哦，原來我有2個 order，仲有一個 order 喺呢度啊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我而家喺度幫你攞緊。喂，外賣仔，你閃開啲啊 ！OK， 收到收到。唔好阻住個地球轉啊嘛。真係唔好意思，細到冇地方企啊。嗱，我又要彈翻入去啦。哦，好啊，你慢慢行喎。嗱，我又要彈翻出嚟啦。即係彈出彈入啊？冇錯啊，打我一笨。外賣仔可唔可以俾我睇下張單入邊有啲咩啊？嗱，呢堆嘢咯，你自己睇下。哦，爭個牛角包啊！嗱，終於搞掂晒粒接韻啦。搞咩？呢個 double 就搞咗好耐喎。今日咧就收到一個 Deliveroo 嘅警告，佢話由於我冇好好地檢查用戶嘅 ID 咧，所以好可能會停用我個 account。所以為免發生意外咧，我都最近唔接一啲煙酒類嘅 order 啦。萬一個客亂噏24，我咪死。同埋根據我嘅了解咧，呢啲機構咧係冇得解釋嘅。反正咧煙酒類嘅比例都唔算多，推咗其實都冇乜影響。先生你好，呢個外賣到咗啦。哦，咁你快啲攞俾我啊！好嘅，唔好心急啊。嗱，呢個係你嘅，仲有一杯咖啡喺入邊，攞住咯，攞住。哦，應該係呢2樣，冇搞錯啊嘛，冇搞錯，咁你走得啦。好多謝晒，拜拜。Hello，外賣仔。喂 ，Hello 啊，先生，我係外賣仔啊。呢2份嘢係你嘅，攞住啦。請問你個 PIN 係幾多啊？呢個問題問得好啊，你等我一陣。喂，Honey 啊，嚟啦，3689啊。好，唔該2位，再見。然後 Deliveroo 就俾咗張麥當勞嘅 double order 我哋，咁係有8.92磅嘅。最近都唔知搞乜啊，早排病到失聲，跟住好返呢，又有啲支氣管炎發作，可能嗰啲花粉過敏。你好，我係外賣仔，唔好意思啊，等等先啊，因為我呢度收唔到電話信號，依然都係收唔到，不過唔理啦，攞咗俾你先啦。可唔可以幫我確認下係咪呢一個 order 呢？好啦，我
俾你睇下先啊，雙層芝士漢堡、巨無霸薯條、麥樂雞，冇錯，呢個係我個 order 嚟嘅。咁就好啦，仲有一袋嘢飲啊，唔該攞住啊。我哋呢邊係收唔到電話㗎，冇辦法㗎啦。好，唔該晒你，總之收到個餐就 OK 啦。我轉頭會打翻電話上去確認㗎啦。好，按照慣例送到嚟呢個 Wingham 呢，就會攞到一啲 Morrison 嘅訂單㗎啦。果然呢 Deliveroo 就俾咗張4.74磅嘅 Morrison 訂單我哋。你好，4769啊，唔該。好，冇問題。後面嗰兩袋應該係。係啊。呢兩盒嘢呢就冇裝袋，使唔使幫你入起佢啊？哦，唔緊要，我夾住喺格旯底啊。哦，咁啊 OK 嘅啦。咁同埋仲有呢袋同埋後面嗰3袋應該都係你嘅。哎呀，擺到成張台都冇位擺啦。我褪少少位俾你啊。咁啊，祝你一路順風啊！再見。好，唔該，你我 scan 完就走噶啦。根據過往嘅經驗呢，其實幾間 supermarket 呢 Asda 同埋 Sainsbury 呢，每次啲 order 呢都好多袋嘢攞嘅。咁我覺得最優質係 Morrison 同埋呢個 Rachel， 通常都係1-2袋，而且佢俾出嚟嘅價錢其實都差唔多。哎呀 ，Number 68，或者係68啊嘛？好啊，唔該，攞住啲嘢啊！呢2袋都係你嘅，仲有出邊嗰2袋都係你嘅。好，搞掂晒，多謝你張單，拜拜。送完呢張 order 之後呢，都覺得有啲肚餓，所以呢，就決定去 supermarket 買少少嘢食。食嘢嚟講，英國始終都係冇咁方便㗎啦。咁就買一碌陰陰啦，然後攞多支嘢飲啦，買多個曲奇以備不時之需啦。咁買完嘢食之後都未有機會食呢 Uber 就派咗張 Tesco 嘅 order 俾我哋，係有6.56磅嘅。太太你好，你個 Tesco 啊，好啊，唔該你，交俾我啦。多謝支持，拜拜。派完張 Tesco 之後呢 Uber 就派咗一張 Asda 嘅 order 俾我哋，金額呢就有5.29磅嘅。先生你好，我想攞呢個 order。又係你啊！你等一等先，我望一望啊。好，呢袋係你嘅。好，唔該你，拜拜。頭先張單又係送去嗰啲醫護人員宿舍啊，但係唔記得咗開機啊，所以由佢啦。
咁跟住呢 Deliveroo 終於派翻張 Waitrose 嘅 order 俾我哋啦，就有8.91磅嘅。姐姐，我想攞4505 order。你同我等一陣先啦，我揾一揾啊。係啦，呢袋大袋嘢就係你嘅。好，唔該你呢，同我確認咗個出發撳落去。我已經出盡咗力撳落去啊，唔該你。咁你可以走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太太你好，你嘅貨品已經到咗啦。唔該晒你啊，外賣仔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然後下一張單呢，就係 Deliveroo 派嘅 KFC， 金額有8.25磅。唔該攞2467。OK， 等等，你嘅嘢喺度啦，2袋。好，唔該晒。呢幾日架 Old Lady 都要換偈油啊！其實我咁樣跑法呢都幾堅嘅，因為唔經唔覺呢都跑咗成1萬個 miles。按照我咁嘅跑法，每3個月就換一次偈油。小姐你好 ，KFC 送到。OK， 係咪1袋啊？我唔係有2袋，仲有1袋大嘅。好，你等一陣。好，唔該晒。我個曲係57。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多謝，拜拜。然後 Deliveroo 就派咗張 Morrison 嘅 order 俾我哋，呢張 order 呢係有10.30磅嘅，因為佢有嗰啲地區1.5倍獎勵啊，所以呢張單嘅金額會比較多。先生你好，我係外賣仔，你袋嘢到咗啦，可唔可以俾個曲我啊？44啊！好，唔該晒你啊，拜拜。好啦 ，Deliveroo 就派咗一張 double order 俾我哋，有10.97磅嘅。唔該，我想攞4878。哦，4878係嘛？等我一陣啊。嗱，呢個4878啊。好，唔該晒你。上次你嗰2個印度朋友呢？今日佢哋唔喺度啊，今日我當值。攞完第一個站之後呢，就要去埋 Burger King 攞埋第2個 order。哥仔2336啊，哥仔。OK， 等我一陣。唔好意思，外賣仔要你等咁耐。OK 啦。好，唔該晒，掃一掃就走，拜拜。
你好先生，等我一陣啊！我而家攞俾你，開緊拉鏈噶啦，攞緊俾你噶啦。嗱，呢度係你嘅，唔該晒。嘿，我號碼係55啊。哦，好啊，55啊嘛，唔該你。送完第一單就去送埋個 Burger King。Hello，細路你好啊，攞住啦。啊，唔係我噶，阿 Rice 過嚟。我做乜走開咗啊？攞住啊嘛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細佬佢 short 嘅，佢唔肯幫我攞嘢嘅。哦，咁你轉頭打鑊金嘅佢啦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無啦啦前車變咗好慢，咁跟咗一段路呢，先發覺原來有個馬車喺度。跟住呢 Deliveroo 繼續派咗張 Asda 嘅 order 俾我哋，今次就有11.59磅。啊，你好啊哥，我又攞 order 啦。我已經幫你準備好啦，2袋、4袋，仲有個貓砂。咦，你醒咯咁快啊今次！喂，捉住個衰人啊！個衰人喺出邊啊！喂，咩事？做咩要捉住我？其實呢係袋嘢搞錯咗，有一袋係我嘅。早響啊嘛，嗱，交翻俾你啊，拜拜。頭先個店員因為俾錯咗一袋嘢，我所以走翻出嚟呢，問我攞翻嗰一袋嘢。咁呢張 order 呢，都係我哋今日嘅最後一張 order， 做完之後我哋就準備收工啦。叮咚！外賣仔，我喺隔離，我喺後花園啊。哦，先生你好，你嘅嘢到咗啦，唔該請輸入你嘅曲啦。你等一陣啊，我唔記得咗曲，我翻嚟啦，好似係55啊。冇錯，係正確嘅，多謝你嘅支持，拜拜，祝你有美好愉快的一天。而家嘅時間呢係晚上嘅7點正啊，咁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嘅任務啦。我哋今日總共呢做咗17個 orders， 收入係107.17磅嘅，用咗大約8個鐘頭到啦。因為我哋中間有2個鐘頭呢就薯咗去打咗一陣波嘅。咁如果以禮拜4嚟講都算係咁噶啦，因為冇辦法，始終啲單唔係太密啊，咁就要用多少少時間去完成呢個任務啊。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，請你 subscribe 我啦。I will be back.